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我哋今日帶大家去烤肉店度食嘢。我哋而家從福田口岸搭紅色線去會展站，跟住再轉綠色線去到科學館站。而家跟住呢個紅色標誌搭電梯落去搭車。我哋搭嘅方向係牛湖方向，唔好搭錯車啊。2 hours later， 而家喺會展中心轉車搭綠色線往羅湖方向去科學館站，行 B 出口，見到 B 出口嘅牌，跟住佢箭嘴嘅方向行，行到見到電梯上去，呢度就係 B 出口啦。喺 B 出口直行過馬路，你哋會見到有間叫做費大廚嘅餐廳。過咗對面馬路轉右直行2至3分鐘左右，加速行路中。我哋今日去食嘅烤肉店就係呢間，佢個名叫做韓牛大叔。大家可以睇下個 menu 先，好新鮮嘅鰻魚喎。佢成間嘅裝修風格都幾似韓國下，等我叫啲嘢食先。一啲涼拌小食，濟州島厚切豬五花，韓式拌雞胗，厚切牛舌，預備緊嘅烤爐中。南瓜粥、芒果沙冰、年糕配砂糖，開始烤肉。魚子醬配鵝肝，用嚟打溝啱晒。超正，個火候掌握得一流，金黃色，一啲都唔睇見都想食。如果唔想自己整，可以叫店員幫手整。佢哋嘅服務態度又真係幾好喎。好想快啲食啊！個牛舌燒到啱啱好，裡面好 juicy。呢個係芝士焗粟米粒，拉絲芝士超正。哇！你哋睇下幾新鮮，呢個係佢哋嘅招牌菜——鮮殺活鰻魚。陣間個店員會幫我哋去烤鰻魚嘅，又係一個打卡時間。趁而家食咗店員啱啱整完嘅魚子醬鵝肝先，好似睇 show 咁，邊食邊睇佢燒鰻魚。就嚟可以食啦！整咗啲燒汁上去就可以食啦。呢個係秘製牛五花，個店員好犀利，我哋要7成熟，佢真係烤到外層香脆，裡面仲貼到肉汁，唔會過火，食得
呢個係牛肉條加芝士，烤肉同時整埋啲芝士先，整溶緊啲芝士，真係超級引人去食。烤埋啲肉就可以配搭埋啲芝士一齊食啦，好邪惡啊！陣味香到隔離都望過嚟，搞到人哋流晒口水添。掂完放啲肉喺側面，即係可以食啦。牛肉加芝士醬去食，簡直係絕配。呢間啲嘢食好食，而且啲服務態度幾好。我去食嘅時候，亦都有好多香港人一家大細去幫襯呢間頭，真係幾值得大家去幫襯下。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我哋下集再見。